條八婆反嘢，你粒耳仔佢，我包佢揈住頭你啊！喂，冇啦 friend 嚟㗎。超，你都剔唔少啦，又唔見你死。真係冇事。咦？阿望啊，先頭咧就我唔啱，呢杯向你賠罪啊！無事獻殷勤，擺低啦。係，有啊有啊。喂，哇，細路仔多事㗎，搞錯，邊個細路仔都打㗎。喂，阿哥仔，你邊位啊？佢係我個仔。我哋個仔啊！唔好意思喎，你使唔使打？今次我算數，快啲走，以後唔好喺度搞啦。唔好嚟搞事啊！嗱，乜事？咁多？唔痛啊，冇事啊。爸爸，你話唔打人嘅？喂，爸爸唔係打人，爸爸係唔俾人打你啫，知唔知？嗯。同你講啲嘢。咩？佢飲咗嗰杯嘢啊！冇嘢啊，杯嘢好好飲啊。唔係啊，俾頭先嗰兩個男仔落咗揈頭丸啊！乜？我諗冇嘢啩，平時我食2粒都冇嘢嘅。講啦。熊仔，熊仔，龍哥，我同你一齊去啊！龍哥，出面嚟咗好多人啊！你幫我送佢已經。好。好唔好？好唔好？聲啊！冇料啊！打我啲人！又問佢點解打我個仔？我中意啊！我係九龍長班，邊個唔九龍啊？我係九龍山嚟嘅，你邊位啊？膽搞我哋龍哥？我哋九龍先生嘅。大佬，大件事啦！咩啊？係冇錯啦，金牛啊，金龍吹晒雞啊！阿丁啊，今晚九文龍晒馬，成100人喺度喎。跛都搞唔到佢出。九文龍吹晒雞啊，長髮幾10人攞幫拖喎。喂，紅姐啊 ，JoJo 啊，九文龍今晚幾威啊？未吹雞啊，幾10人落晒九龍冰室啦！各位大佬，對唔住，我帶2個細佬嚟同阿龍哥講聲對唔住啫。擺龍哥講得對唔住，龍哥對唔住，我哋走㗎啦，我哋走㗎啦。好你走，有你走。唔該晒，走啊，擺走，擺走。好彩我擺咗人喺度㗎，我收到風即刻趕嚟，大佬。好彩我哋今次。係喎，大佬，俾我哋跟翻你啊！龍哥，俾我哋跟翻你啊！龍哥，跟乜嘢啊？跟乜嘢啊？我決定咗唔會改變。幫你走。